各位晚上好啊！一月一天都開咩啦？我係 Vicky，嗱，呢位係一元，大家好，我係一元。我哋兩個坐低陪你傾下偈啦。我哋唔講咩大道理，專挑啲民生小事，加翻兩條輕鬆味嚟，聽完就得啦。咁上兩次我哋講咗兩個職場課題啦，咁今次我哋又講乜嘢呢？嗱，今次不如咧就講啲刺激啲啊嚇。咁我講個課題，我唔知阿 Vicky 你認唔認同啦？嗱，今次我想講咧就係突然間被炒魷魚。咦，咁快？我哋上次先講完見工啫喎。係啊，試用期唔使過啊嘛。嗯。嗱，咁啊 Vicky，你覺得有邊啲人會係被炒魷嘅高危一族啊？嗱，我以我經驗嚟講，不外乎幾樣啦。第一就紀律啦。如果紀律唔好嘅，成日遲早倒退嘅，得閒又請下病假啊，翻工啊，依日有陣時經常唔翻工啊，嗰類型係高危啦。咁除咗紀律，咁係咪即係代表喂我又翻工又冇遲到早退啦？又好乖啦，又冇扎家衣走去射波請病假啦？咁係咪穩穩陣陣咧？又梗係唔係啦，都要睇你表現嘅。平時你叫佢做啲嘢，10樣有8樣嘢都完成唔到嘅，嗰啲咁嘅都係比較上自己有心理準備啦。嗱，咁即係頭先我所講啦，即係呢啲咧就係試用期都有機會過唔到啦，係咪啊？係啊，咁其實都好多因素嘅，譬如可能公司重組啊，咁或者俾人收購啊，咁突然間會有啲職位重疊咗啊，呢啲都好容易俾人炒㗎喎。咁其實喺職場上，你認真係面對過呢啲公司架構重組係要取消某啲職位未咧？梗係遇過啦。咁同埋嗱，雖然話而家冇人歧視啫，咁你年紀有翻咁上下，都係要小心啲㗎啦。嗱，咁呢個好現實啦，因為咧職場嘅規律就係賣你個結果嘅啫嚇。咁你做咗幾耐，咁唔代表你做得耐就一定可以俾你做個退休嘅，啱唔啱 Vicky？當然啦，而家根本上冇一個長期僱傭嘅關係㗎啦，話炒你就炒你㗎啦。一完啦，咁雖然係咁啫，咁面對俾人炒嗰下，要點樣面對啊？阿 Ricky 呢個問題咧真係問啱人啦！嗱，首先第一樣嘢我做 HR 啦嚇，咁第二樣嘢我俾人炒好多次噶啦，係啊，咁所以呢樣嘢咧即係唔好話有經驗，咁但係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嚇。嗱，咁通常咧你突然間俾人解僱嘅咧，突然間啊嚇，咁啊一般上咧同你處理呢一個嘅事件簿嘅咧得3類人嘅啫。呢邊3類啊？一類就 HR 嚇，一類就係你阿頭。即係所謂嘅直屬上司啦，或者阿頭啦。第3類就老闆。咁呢3類人咧，可以話俾你聽，其實都有一個唔同嘅應對方法嘅。嗱，首先一樣嘢，如果 HR 同你叫埋台傾嘅話咧，嗱 HR 咧佢係只一份工嚟嘅啫。咁其實咧佢同你埋得台傾咧，多多少少啊，你嗰個事件簿咧，佢都完全清楚噶啦。咁不過咧埋台傾嘅時候咧，梗係或多或少都詐傻扮懵嘅。咁咧佢哋嚟講咧，即係我以前做 HR 都係啦。咁呢個咧都純粹係職責所在嘅啫。咁 HR 本身對你咧，亦都係可以咁講啦。一般而言啊嚇，係冇乜嘢叫做隔夜仇嘅，冇乜恩怨情仇喺度嘅嚇。咁佢只係做佢要做嘅嘢啫。咁所以咧，如果 HR 同你傾嘅時候咧，盡可能盡量克制，因為佢都係打工嘅啫。咁但係咧始終我都明白嘅，因為包括我自己都係啦，突然間俾人通知話解聘嘅時候咧，情緒咧難免反覆嘅。咁有時會即係第一個覺得啦，即係一個打擊嚟啦嚇。咁另外就有抗拒嘅心態啦，同埋或多或少一定有啲憤怒嘅情緒嘅。咁但係呢一樣嘢咧就係好睇個人嘅 EQ，因為 HR 也好，同你埋得台傾嘅話咧，其實咧佢已經計晒數噶啦，亦都幫公司計晒數，應該咁講。你該出幾多糧，你該如何去離開呢間公司嘅程序，係其實已經佢鋪排好晒噶啦嚇。咁你都無謂為難佢，你發佢脾都冇用嚇，可以咁講啊。咁反而咧嗱，我講翻轉頭，你如果 HR 同你埋台傾咧。有幾樣嘢咧，我就叫提醒下啦，即係你可以有個知情權嘅。第一樣嘢就係話，
就算你心裏有數，嗯，點解公司要解聘你？係，你都要問 HR 個原因。原因咁因為香港同國內唔同噶，好香港咧，佢唔會習慣將一個解僱原因咧就寫落去你嘅解僱通知書度嚇，除非你個行為係好過激嚇，或者有啲叫做可能涉嫌可能係有啲犯法行為。如果唔係咧，佢都比較上係叫落字嘅方面咧係比較中庸嘅。咁幾時幾月幾日咁啊，公司就決定同你解聘啦咁樣樣。咁但係你都要即係頭先我講過，你都要問 HR 究竟個原因係咩嘢嚇？咁你個起碼咧呢樣嘢你個心裏面有個底。咁第二類人咧就係話你阿頭嗱，你阿頭咧就如果你阿頭直接同你傾嘅話咧，咁亦都可以攤開嚟講啦，因為到呢個時間啦，大家亦都話冇乜嘢叫做遮遮掩掩噶啦。你搞清楚你阿頭點解要開除你？嗱，我亦都收過有一啲嘅同事嘅投訴咧，即係叫離職之後嘅投訴，或者係直情係比較係叫做情緒化，即係失控咧。佢就講一樣嘢就係佢哋阿頭咧要解僱佢或者要炒佢魷魚嘅時候咧。用一個唔係太過理性嘅説話，就係我覺得你唔啱。嗱呢句説話咧就好哽耳嘅。係啊，咩叫覺得你唔啱咧？係咪？咁即係話好多嘢咧，即係佢阿頭講晒。咁我亦都嗱坦白講，曾幾何時咧，我都聽過我阿頭咁樣同我講，即係叫我唔使返工啦咁。我覺得你唔啱。總之覺得你唔啱啦。嗱我處理嘅方法就好淡然嘅。咁樣啊？咁公司條數點計啊？即係幾時會出埋糧俾我？因為你再講落亦都冇意義。咁或者你氹自己開心啦嚇。你阿頭都係執行老闆嘅指令嘅啫。咁氹佢開心啦嚇。總言之，控制好自己嘅情緒。因為當你情緒一有波動嘅時候咧，你要問嘅嘢或者你要了解嘅嘢咧，你就可能會係突然間我哋叫火遮眼，你根本就唔理智。因為你一離咗場之後，你再問咧，就好難問得翻㗎。咁啊係啊，係嘛？咁另外第三類人咧就係嗰老闆同你傾。嗱，老闆同你傾我都接觸過，因為咧我打工都好一段時間係直接隸屬老闆管理㗎啦。老闆同我傾咧，我個感覺就係都係突然嘅。但係咧去到埋頭傾咧，我只係同老闆講一樣嘢嘅啫。究竟我喺咁嘅狀態情況，突然叫我走嗱，當然啦，前提下必須係清楚你係冇犯大過錯㗎。如果大犯過錯有過錯，你就唔好出聲啦嚇。如果冇犯過錯，都會叫你走嘅咧。咁亦都可以咁講啦。你可以咁理解，你係無意中捲入咗啲辦公室政治裏面，而你個人只係一個犧牲嘅籌碼，而老闆亦都不得不咁樣做。咁咧頭先我講啦，你埋台同老闆傾嘅時候咧，就不如問老闆，咁嘅劇情底下我走，公司會唔會有其他嘅補償俾翻我？即係大家冇嘢再講咩叫恩怨情仇噶啦，就係講條數，實際啲啊。係啦，因為老闆同得你講，基本上已經係定案㗎啦，數已經計定俾你㗎啦。只不過佢會唔會叫做鬆手少少計俾你？咁呢個係我自己都遭遇過啦。老闆亦都叫鬆手咗啦嚇。咁我亦都係處理過一啲嘅部門主管啦嚇。老闆亦都因為某種原因啦嚇，鬆少少俾佢啦咁。咁咧，其實我講到呢度咧就係話當你突然間俾人炒魷魚嘅時候咧，其實冇乜嘢你可以喺法例上，尤其是係香港嘅僱傭條例裡面所謂受保護嘅打工一族，其實你冇乜嘢好講嘅。咁啊係，你唔同國內另外一個故仔，咁我亦都唔喺呢度詳細講嚇。咁千祈唔好咧，就係話同你埋台嗰個人去拗，哇咁唔係喎，咁唔得喎，咁又即係做一啲比較過激嘅嘢，千祈唔好。記住，你冇咗呢一份工，唔代表個世界會冧。咁啊係，你可能咧就去到第二度，你個發展機會仲好，只不過嗰下
包括我自己做 HR 咁耐啦，係落唔到啖氣嘅。咁但係可能啦我隨住年紀越嚟越大啦，俾人炒越嚟越多啦咁慢慢咧已經化晒㗎啦總之一埋台都係咁嘅氣氛，都知係咩事㗎啦。咁講條數好過啦，大家係咪？咁另外有一提咧就係話通常咧埋得台同你講嘅話咧，你都要即時當日係要離場㗎啦。咁咧打工仔記住一樣嘢就係唔好諗有小動作去搞，譬如話有啲人咧我都見過咧，就係話特登走去碎咗公司啲嘢啊，或者走去喺電腦度 delete 一啲嘢啊。千祈唔好咁做，尤其是今時今日嘅 IT 咧，佢係有電子眼咧係睇住你做嘅。你一做呢啲咁樣嘅破壞性嘅行為咧，分分鐘人哋報警咧，可能係刑事千祈唔好咁做咁咧就仲有一樣嘢，我又要提一提咧，就係由於我自己亦都處理過呢啲叫即時解僱啦。電腦裡面咧，盡量或者咁講啦，唔好諗住擺一啲所謂嘅個人檔案，或者個人擺啲相落去啊，或者係呢度去完邊度咁share 一啲嘢同人分享擺落個公司電腦度，千祈唔好，因為當一埋台嘅時候，我哋人事部會做嘅咧就係會通知 IT 即時鎖你機嘅。咁你話喂，我翻去要攞翻我自己嘅嘢，對唔住，呢部係公司電腦，裡面嘅嘢所有都係公司嘅，唔係你嘅。咁佢亦都有員工會嘈嘅就喂，唔係喎，真係有我啲相喺度，我唔俾得你。我如果公司 IT 發覺啲相唔係公司嘅，公司會 delete。公司會 delete。咁就唔會話俾佢再埋台搞部電腦啊，因為咧亦都坦白講，因為如果你資料上咧，尤其是做得時間譬如有2-3年嘅話，佢每個月一啲月度報表咧，如果一個 delete 咗咧，就好大件事噶啦。就算而家公司有 server 擺上去，咁得個搞字啦，係咪？咁咧就盡可能咧就唔好做啲咁蠢嘅嘢幾樣嘢頭先我講咗啦，條數點計？你個 final payment 點樣去同你計算？幾時出糧？法例上係7日內出嘅，香港嘅職員咁另外咧就係話通常公司會要你簽一啲叫做離職嘅確認通知書。通知書咧係可以簽嘅通知書係可以簽嘅咁你話我收到呢個通知，咁你簽翻名。咁你唔需要寫你同意或者唔同意嘅，你收到呢個通知咁呢個通知書咧，其實你唔好諗住公司揾你笨，調翻轉頭，因為公司發咗呢種通知書俾你，呢封通知書隨時會係你他日有機會對簿公堂時候嘅憑證嚟嘅，所以第一時間你唔怕簽俾佢。至於話喂 final payment 要你簽咧，當時如果公司即場俾票你嘅話，咁你可以簽收就係呢張票嘅銀碼。你話我收到呢張支票銀碼幾多？咁但係你要加多句，我建議你加多句就係話細節嘅內容需要再複核，需要再複核，未確認。咁咧你就收咗封信，因為點解咧？你唔收張支票，佢收翻埋，大家盞玩嘅啫。咁因為佢一般公司咧都會俾埋計算方法你嘅，你翻屋企慢慢冷靜過先，再有唔明打1823問勞工處，搞清楚個邏輯係咪咁計。姑勿論係與唔係都好，張票入咗先，因為已經呢個係不爭嘅事實。咁至於牽涉到公積金要對沖嘅話咧，或者個強積金要對沖嘅話咧，公司亦都會有份 list 俾你嘅。咁咧呢個你唔需要擔心，公司會計多因為咧如果公司計多或者扣多咗你咧，你可以強積金局同佢申訴翻，公司唔會計多你噶啦，因為亦都唔會叫扣多你錢噶啦咁當然啦始終係人為嘅嘢，萬一計錯咗點咧？你只要有嗰張嘢喺手咧，一定係講得翻，只要係法例底下佢係依法而做嘅話咧，咁都係一個冇辦法你話喂我唔收佢呢樣嘢嘅唔收你係老襯嘅啫，唔收佢慢慢擺嘅啫咁另外咧就係你問佢攞翻封 reference letter 咧就唔同話離職證明書嘅
唔同話離職證明書，因為離職證明書係通知你幾時唔需要上班啦，呢個叫通知你。但係 reference letter 咧就係話你由幾時喺呢幾時某年某月某日至到某年某月某日喺公司做咩崗位，夠啦，你唔會話要佢寫係咩你表現良好，你妄想咗啦嚇，我話俾你聽，攞翻嗰個所謂嘅在職證明書或者我哋叫 reference letter 咧，對你第日嘅工作有用嘅。咁當然啦，我而家講緊嘅就係假定就係話，一般嘅寫字樓啊、白領啊或者服務性啊嘅人員啦嚇，咁你話其他嗰啲可能嚇嗰個人事部或者個頭嗰個處理係比較叫做粗暴一啲嘅，我哋叫做嚇，你聽日你唔使返啦，咁啊算啦，咁記住一樣嘢，你必須要揾到，如果佢咁同你講，你必須要攞到佢個書面證明。如果唔係，你就咁聽到尤其是單對單，第日佢話我冇叫你咁做，咁你就中晒招㗎啦。OK， 咁嗱呢個我喺 HR 角度咧都會提一提啦。好經驗好豐富喎。唔係咁講。咁啊，一完啦。咁聽完你呢啲番説話之後咧，我又覺得喺玄學風水方面會唔會有啲嘢可以幫助到咧？嗱，如果係突然間俾人解僱咧，我係咁講啦，就首先一樣嘢，頭先我講咗啦，你一定要冷靜啲先。咁但係從一個我哋叫做八字去睇咧，就係話有可能咧，你當年嘅流年咧係官星被沖啊。官星被沖，咁而咧官星嚟講本身已經係弱噶啦，再被沖咧就好容易係沖甩咗。咁但係你唔需要話，哎呀我官星被沖，我慘啦，我冇嘢做啦，唔需要擔心嘅嚇，因為咧今年官星被沖咧，可能明年咧財星到噶啦嚇。咁咧有一啲嘅我哋叫有啲客人，我自己本身見過咧就係魷魚就越炒越香嘅。佢你炒完佢之後，佢踎2-3個月，但係佢第二份工揾嘅人工咧就高過呢一份嘅，可能高過10%、20%唔定嘅，仲可能話嗰個職級裏邊仲有調升添，咁所以咧就唔需要擔心嘅嚇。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從嗰個紫微斗數嘅角度去睇啦。你話今年事業宮可能係化忌嘅嚇，化忌咁喂，咁今年事業宮化忌，咁出年唔會化忌噶嘛，係咪？咁你嗱呢樣嘢總言之要捱過呢一段時間，都係嗰句，明天總比昨天好。另外關於風水咧，如果你有機會去到間新公司啦你留意下，你會唔會坐咗一啲面對住公司大門大玻璃門直衝嘅？如果係咁咧，你就要小心啦。因為呢個喺風水嚟講咧，亦都係一個煞嚟嘅嚇。咁咧你小心啲，咁就當然啦。你一個普通職員，你冇得揀位坐啦。咁如果你真係坐到呢啲位嘅時候咧，如果條件許可嚇，咁你就盡量將嗰個 partition 咧上面咧就擺少少嘢喺度嚇。咁你如果可以加高少少啦嚇。咁盡量咧就令到個 partition 咧高啲，咁你總唔知咧，你擱起個頭咧，你都唔好見住個大門口係最好嘅。咁當然起身梗係見到啦，個位都見到啦嚇。咁另外咧就係話你要留意你嗰個坐住嗰個位後面係咪廁所？呢個都有影響㗎嚇，因為廁所咧本身嚟講咧都係喺風水學嚟講咧都係一個藏污，即係污糟邋遢。即係不利嘅，即係風水唔好嘅地方嘅。咁你如果坐喺廁所前面咧，咁真係呢個咧就都爭啲嘅。另外咧就因為有啲公司咧就佢而家就好咗啦，因為全部咧都係有假天花啦。咁但係有啲新派嘅寫字樓咧，佢就唔用假天花嘅。咁另外咧就係你如果見到有條橫梁擲住你個頭咧，如果可以揀到第二個位咧，就唔該你再揀個第二個位啦。咁呢個咧就盡量去避咗，即係唔好話喂咁大吉利是，即係話盡量去令到減分嘅因素咧就減得越少越好。咁希望呢份工就越做越長，越做越好，就咁樣啦。咦，今日好多謝一元咯喎。唔好客氣。咁記住，如果你喜歡我哋嘅節目，記住就係 like、share 同埋分享留言咯喎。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好啦，再見咁多位，拜拜。